好啦，今日咧我就会讲讲咧点喺 eClass 入边咧去整或者即系 create 电子通告，即系所谓叫 eNotice。咁但系未讲点整之前咧，我哋先讲点样睇先。咁咧就有 admin 权限嘅同工咧就入去 eService 再跟 eNotice。跟住入到嚟呢度咧有两种嘅，家长 sign 同埋学生 sign 嘅。咁啊，家长签名，学生签名。咁但係一般嚟講，如果我哋俾一個電子通告俾家長簽名咧，其實可能遲啲都會整翻個俾學生簽名，即係等個學生都有權知道咧個通告內係講乜嘢咁樣。咁啊，家長 sign 嘅咧，咁啊，我哋睇睇啦。嗱，依個咧就2013年8月22日依個測試嘅啫。咁你撳撳依個放大鏡咧，就可以睇到個通告本身一啲基本嘅資料啦，同埋有冇回調，有冇 reply slip。咁呢啲我哋一間就會睇睇咧點樣 set 嘅啦。咁啊，睇完咧。就可以 close。咁 print preview 就睇下，即係有陣時方便印出嚟咯。喺某啲情況之下都或許需要印出嚟。好，接過嚟。咁啊，呢個 edit 咧就係改嗰個嘅通告嘅。咁啊，呢度咧就不過已經係已整咗嘅通告咧，就入嚟再改嘅啫。咁一間我哋另外揾一個地方就係點樣開一個新通告咧咁樣。咁啊，或者我哋暫時咧出翻嚟先 cancel。咁另外依邊啦，就係有幾多個家長 sign 咗嘅咧，同埋總共sign 咗俾多個家長 sign 嘅。好，我哋入到嚟依度啦。咁啊，依度咧可能做啲有啲錯誤先係 sign 零 over total 零。咁但係睇睇依個 all student 嗱，依個 link 咧唔好明顯嘅，佢做得唔係幾好。原來 click 得嘅依個，唉真係。咁啊，咁睇到咧就係 view statistics。我哋睇到咧有一個人答咗嘅，但係唔知點解頭先嗰度有少少錯誤啦。咁可能依個測試版咧，咁就係遲啲就會睇到咧，即係真正家長簽咧嘅人數同埋睇到個統計數字，即係啊咁啊。依個 print preview 永遠係放印出嚟，不過我哋應該都唔使印，所以睇完咧就可以刪。咁其實依個遲啲就俾班主任去睇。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咁樣啦。依個咧另一個係 testing 嘅 notice。咁呢個咧都係 click 落嚟就改得到嘅，唔中意咧 cancel 佢先。咁同樣都係 view 幾多個啊？如果係分咗班嘅咧，就會寫明埋個班名嘅，譬如六 B 咁樣啊。呢個咧個 test student 簽咗個回條啊。咁啊，撳一撳 view statistics 咧，就睇到嗰個統計數字啊。你個問卷調查或者呢個回條，叫家長 tick 啲選項咧。去參加某啲活動啊，或者揀邊啲嘢嚟去 join 咧，諸如此類，所有嘅 option 都有翻曬統計數字彈翻出嚟。好啦，跟住我哋睇睇啦，點樣整通告嘅咧？咁咧就睇就依度嘅 eService eNotice， 但係整咧就 eAdmin Student Management， 跟住咧就 eNotice， 好古怪嘅，這個又叫 eNotice， 不過就 admin 先有依個選擇嘅啫。咁咧同舊色板差唔多嘅，其實就係多啲粒 new 掣，多咗粒加掣，所以佢呢個設計都係渣渣地嘅 eClass。咁樣撳 new 啦，咁啊可以試咧 audience 啊。咁而家我哋整一個咧家長簽嘅通告，咁啊 some levels 你可以揀邊一級啦，譬如中一級，咁啊班都得嘅，可以去到班嘅 level， 甚至乎。某啲學生都得嘅，即係邊啲學生要簽咧，你可以喺度揀翻。咁啊，啊可以逐個揀。如果可以 set 定 grouping 咧，譬如啲 ECA 啊，或者 house 啊，或者啲其他嘅 grouping 咧，如果有做啦，咁就可以根據課外活動咧去發通告。其實係做得到。咁可能將來俾翻課外活動主任咧去考慮。咁不過只係限於中一級嘅家長有個家長 app， 咁所以將來咧就諗下，即係如果能夠推廣到全校咧，好多級，即係每一個家長都有呢個家長 app 咧，就所有嘅通告都用呢個方法去發出嚟，因為咧可以分 grouping。俾我揀翻班先啦 ，class， some classes， 譬如 1A 班、1B、1C、1D。咁啊，有冇一 template 可以用嘅？暫時唔好搞佢先啦。Notice number 咁咧就可以睇翻呢個啦，即係咧呢個要跟翻 number 啦，咪13003。
其實佢應該自動 gen 啊嘛，應該自動 gen 就好啲。咁啊 ，title 真係好明顯啦，就係嗰個通告嘅 title。咁啊，發通告日期同埋幾時截數呢兩個十分重要咧，要兩個字。咁啊，發通告日期咧就話喺嗰日嗰個通告咧就喺個手機 app 度彈出嚟。咁啊，截數當然一定要有個截數期啦，因為咧就係永遠都要有個 deadline 嘅，即係叫所有人咧即係交或者簽收任何嘢。咁啊，個通告內容啦，呢個就係 content 啦。咁呢啲一般嘅文書處理嘅工具啦，呢啲 bullet italic deadline 或者你插張相都得嘅喎。咁啊附件，咁啊特別一啲譬如 PDF 啊，或者甚至乎咧，即係一啲嘅其他嘅檔案啊，或者即係總之佢手機 app 開到嘅檔案咧，其實都可以 attach 落去。咁另外就係、是、好啦 ，reply slip 究竟咧使唔使個家長簽一個回條翻嚟咧？有啲通告可能齋睇嘅啫。咁有啲咧就需要家長簽一個回條，咁可以咧撳一撳 edit 咧，就係咁啊，聽一聽呢個啦。即係既然叫得家長覆，應該所有問題咧都一定要答嘅。咁啊 edit， 咁呢個咧就有個 template 咧俾我哋咧做一啲即係選擇題噶。咁譬如個 topic 就係、是、啊，咁我哋睇呢度咧有咩題型啦咁樣啊。咁啊，哦有 true or false， 即係是同非啫，即係譬如佢哋問家長參唔參加某個活動，咁啊 MC 即係單項選擇嘅 MC 點解噶 ？Multiple MC 即係幾題 MC 咁樣嘅啫。文字性嘅即係輸入啊，即係可能個家長手機 app 可能俾佢打啲字嘅，打長嘅文字可能就揀呢個啦。咁譬如我想整一個問題問家長參唔參加嗰個 iPad 家長 workshop， 咁啊好明顯 true or false， 即係得兩個答案啫，是同非。咁所以咧就唔使揀 option 嘅啦。咁但係呢度咧，可能最多有成幾十個 option。咁啊 ，MC 都需要用著嘅。譬如舉例，家教會嘅選票可能有10個選擇，咁可能咧就要揀10個 option。咁你撳 add 啦，但係記住撳 add 啦 ，add 咗咧先係加咗條題目咧落去，即係嗰個嘅即係回條嗰度嘅。咁你會見到係咁樣啦。咁呢個咧 ，draw force 可以打翻嗰個文字啦。Yes or no? I will attend the parent iPad workshop。再撳 save， 咁咧，你呢度再撳翻 preview 就睇到咧，幾清楚嘅呢度，係啦 ，close window。咁呢度就係啦，即係跟住啦，就 to be distributed， 咁啊，即係用 email 通知翻家長學生啦。可能呢個就唔使啦呢個，咁啊，搞好曬所有嘢啦，最撚尾只係需要撳 submit 曬，就可以將嗰個通告咧，即係。擺上個 eClass 個 server 度，咁最後屘家長手機 app 咧都會直接嚟可以開到嚟睇噶啦。好，我哋今日到此為止啦，拜拜。